拜。大家好，咁咧我就去咗近我間房嘅泳池，就唔係大泳池，頭先嗰係大泳池，而家去咗細泳池嘅，係呢個好近嘅，呢個係都好靚。嗨，咁咧呢個都係咧，我哋將會有條新拉啦，就 Cass 嘅，咁咧同咧 Connie 合作嘅品牌。叫 Cass and Dream 嘅，咁咧都係我哋可以租借晚裝啦。我都有10年經驗㗎，我想講係10年婚紗晚裝經驗嘅係，我真係開個鋪頭㗎，咁都 sponsor 好多藝人嘅係。Hello，咁咧，所以咧你放心，我哋啲晚裝咧係超靚嘅係，咁咧有蚊，咁你睇下佢嘅 lace 咧係好靚啦，呢個係，咁個顏色啦，個粉紅色有粉紅色咧一線之差嘅，有時咧有啲係好靚嘅粉紅啦，呢個係粉紅係高級粉紅係㗎，lace 都好靚，名牌嚟嘅係。咁咧，我哋咧，我哋就係會咧，等陣先啊，我睇唔到啊啲字。Hello， 你想租晚裝係啱晒啦，揾我啦。係，因為就係上次咧，同你去完新加坡嗰次咧寄養啊，我好耐冇着晚裝咧，跟住撩起我條筋，就係上一次。等先啦，唔係講一下唔知點解係啊，有條毛，咁咧就撩起我條筋啦，咁咧就係啊，跟住寄養帶隊係嘛？係你上次帶隊新加坡帶隊之後咧，我又跟住有心癢想做翻啦，係咁結果真係行動啦，係啊。因為女人買嘢咧就係一發不可收拾啦。本身諗住買嚟，但咪一睇就好中意啦，又係中意翻，同 Connie 都係中意翻啦，係。咁咧同埋我哋頭先嗰條長裙啦，我哋知道咧有啲係冇咁高嘅女仔啦，係啦。咁同埋而家都好興呢個長度嘅，因為我嗰次係着長裙咧都有少少拗教嘅行嘅時候，咁咧呢個就好方便啦，呢個係。咁呢條裙咧我係冇改嘅，所以咧我有少少鬆嘅係。咁到時咧我哋係會有得改嘅係。好啦，幾靚。帶隊去嚟OK 冇問題。我都係古董，好多年前㗎啦係，但係好少着嘅。係啊，呢啲咧就係守門口系列啦。守門口系列呢啲真係着唔超過係10次嘅。跟住突然間諗起佢，咦，大派用場啦呢啲鞋。好啦，咁咧幾靚。我帶咗4件嚟，啫，跟住陣間會影翻時裝㗎啦，係。好啦，咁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就 inbox 俾我先，因為我個 page 未整啦，我價錢未乜都未整啊，影咗相先。不過咧心急俾大家睇下，因為呢度環境靚啊嘛，係一定靚過喺鋪頭介紹嘅，係。係啦，咁不過就有啲難影，又大風又曬，係啦。咁咧我哋陣間再會啦，拜拜。